麥樂雞啊！麥當勞扮燒雞腿包童年陰影。今日病病地就唔同大家講笑話，講下我嘅童年陰影。我係因為一個包俾人當眾咁樣鬧。細個嘅時候咧，每逢啲長假期啊、聖誕假、新年假、暑假咧，因為屋企人都要返工啦，所以就會去啲社區中心。有一次咧，啲姑娘咧就帶我哋去屯門踩單車，係一個全日嘅活動嚟嘅。搭緊旅遊巴去單車公園嘅時候咧，負責嘅姑娘就問我哋今日晏晝想喺麥當勞食啲咩啊？咁嗰陣時咧，好多人都係揀麥樂雞嗰啲啦。我就話我想食板燒雞腿包、韭菜酒醬，跟住踩咗一個朝頭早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到隔離商場嘅麥當勞啦。我記得嗰陣時係冇分啲位點樣坐嘅，咁我就求其坐咗一個位啦。啲麥當勞姐姐呢就派啲嘢食俾我哋。我嗰陣已經望到點解全部都係麥樂雞嘅呢？跟住好多人都已經有自己嗰份餐啦。嗰個姐姐就問我：你係食啲咩㗎？我就話我叫咗板燒雞腿包、韭菜酒醬。跟住個姐姐就話：咁我幫你睇下啦。佢就拎起嗰啲單啦喺度睇。然後就話呢度冇喎，淨係得麥樂雞啫喎，你食唔食麥樂雞啊？跟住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啦，咁我就食麥樂雞啦。我食咗2嚿之後咧，嗰個姑娘咧就勁大聲咁樣叫我啦，然之後咧就當住所有小朋友面前喺度鬧我。你做乜食麥樂雞啊？你唔係食板燒雞腿包嘅咩？跟住我就話啱啱嗰個姐姐話冇喎，跟住嗰個姑娘就話：咁你而家係咪食麥樂雞啊？我就話係啊，我嗰陣時已經勁想喊啦，然之後佢拎咗個包走啦。嗰餐麥當勞咧係勁安靜，冇一個小朋友夠膽出聲。咁食完之後就排隊走啦，有啲男仔就喺度跑嚟跑去，但係個商場係有其他人噶嘛，我就話唔好跑啦，陣間撞到人啊。跟住嗰啲男仔就話好過你啦，俾人鬧。我係因為一個包而俾人鬧咯，係當住所有小朋友面前，你做乜食麥樂雞啊？咁樣話，麥樂雞童年陰影。